啲仲好正添。我今日專登嚟揾你今年買咗啲咩年貨啊？蘿蔔糕啦、角仔啦，同埋啱買咗啲笑口棗啦。哇，都好多喎。係啊，樣樣買啲咯。薑醋都有買，以前係買你哋啲甜醋嚟煲薑醋噶嘛，芋蝦都有買嘅，係咯。不過今日專登嚟揾茶跑咯，因為我家姐要求㗎，佢話你出開嚟幫我買茶跑啊咁樣。你大約幾時開始幫襯我哋八珍啊？好耐㗎咯喎，我喺香港出世㗎喎。嗰陣時我爸爸已經喺八珍度買甜醋。我諗20幾年前嘅。哦，犀利喎，20幾年。你揀八珍嘅年貨嘅原因係信譽好，老字號咯，品質啦，係咯，品質係啦係香港製造咁係啦係啦樣。啲醋仲好正添。如果我係真係整豬腳薑嘅話，係。因為人哋真係整得好好食。